今日咧，我就想介紹一個嘅全新功能咧，喺你個 App Gemini 裏邊嘅，仲未撳 subscribe 快啲撳 subscribe 啦。咁咧，我而家就即將開始啦。咁啊，Gemini 記住，而家香港咧就係可以用嘅，係冇問題。咁咧就要等一等嘅話咧，喺個 Play Store 裏邊嘅話就會有個 Gemini 嘅。咁啊，Gemini 咧其實有好多嘅玩法，真係多到咧係真係講都講唔晒嘅。咁我今日咧就會用一個方式咧，就係點樣可以做到由呢一幅相啦 ，OK， 由呢一幅相啦，去到呢一幅相，或者打啲字去到呢一幅相嘅。但係咧本身幅相咧就係咁樣樣嘅。咁啊點樣做到呢樣嘢咧？今日就會教你嘅。第一樣嘢我哋就要去 Gemini 啦。咁有啲人就問我話：喂，點樣可以做到咁樣樣咧？一撳就可以 Gemini。哦，其實好簡單嘅。我哋喺個 home page 唔係個 app page，喺個 home page 嗰度撳實佢。跟住就之後咧，你呢度下邊有個 widget， 去到 widget 之後嘅話咧，你就去揾 Gemini， 你會見到有個 Gemini。去到 Gemini 之後咧，撳一撳佢，你就可以咧撳實佢拉出嚟，就咁簡單嘅。OK， 咁呢一個咧就係最簡單嘅方式咧，點樣可以一個 shortcut 啦，捷徑嘅。咁咧就之後，而家咧我哋就去產生一啲相片啦 ，create image。你會見到咧，而家新嘅 Gemini 啦。就多咗好多呢啲咁嘅嘢嘅。我而家咧就做一個好爆性嘅嘢啦。OK， 呢個就好爆性嘅爆炸嘅爆性嘅。OK， 咁你就見到咧就出咗嚟啦。而家呢個新嘅 Gemini 嘅更新咧，你係唔使打任何一個字，同埋 Gemini 講做啲乜嘢，你就撳個加字去呢個相簿。咁咧就而家咧就去炒啲相出嚟。咁我而家咧就想整一個咧就 Audi 嘅。OK。咁我就之後撳個燈字。咁而家咧，你會見到有兩幅相。咁 Gemini 咧已經知道咧你想呢一幅相變成點樣樣嘅。我只可以咧撳個 send 字嘅話咧，咁啊 Gemini 咧就會用我一個好快嘅方法咧，就可以將你幅相咧變咗另外一幅相嘅。OK， 咁呢一個咧，我覺得咧係值得去玩啦，因為又係完全免費。每一日咧，佢唔知限你有20個嘅prompt 啦，呢啲叫做 prompt 啦。咁20個完咗之後嘅話咧，咁佢就會去就會等另外一日先可以用得到嘅。咁咧，你會見到咧，而家咧個 AI 咧就幫你整到咁樣樣啦。見唔見到？係非常之好玩嘅。譬如話，阿豪，我唔中意爆性啦，我中意整啲 calm 啲嘅。OK， 你撳呢個掣，咁一撳個 back button， 咁咧又會翻轉頭啦。咁我哋咧而家就去 create image 啦。我哋而家咧整一個不如 sunset sunrise 啦，好唔好 ？OK， 咁咧我又擺同一幅相，好唔好？又擺呢一幅相，撳個燈字。咁而家咧已經嗰個 Gemini 咧就知道你要 sunrise 啦，即係日出啦。咁咧佢就會將你幅相咧就變咗去日出嘅。記住呢個係完全係免費，香港仲用得到而家啦，開始用得到啦。咁啊幾秒嘅時間咧，咁啊 Gemini 咧就會完成到一幅咁靚嘅相啦。見唔見到？係非常之靚嘅。跟住之後咧，你入去咯，下邊咧就有得儲存啦，撳個 save 字。咁而家咧佢就會 save 咗啦。咁變咗咧，而家你幅相咧就喺呢度裏邊啦。一開頭記住喎，幅相係咁嘅喎，係咪？而家咧就變咗咁樣樣啦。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